大家好，我係 Jackie Sir。上完 M1 堂，啱啱學完 limit， 但係你心裏邊可能會問，我係咪真係識㗎？唔緊要，而家我準備咗一份 final check 俾你考一考自己。我精選咗9條最常考、最容易出事、最麻煩嘅 limit 題目。如果你全部識做，咁我真係恭喜你啦！而家我哋即刻嚟 test 一 test， 睇下你可以答啱幾多題啦。第一條係 basic 嘅 limit 題目，1A， 我哋而家就要揾咧，當 x tends to 負6嘅時候，呢個括弧開方 x2 加3減 2x 3括弧 over x 減1嘅極限值係啲乜嘢？咁我哋做 limit 嘅第一個口訣咧就係代到就代。咁我哋就試下將呢個 x 等於負6咧代落去呢條式嘅分子同埋分母，睇下各自得唔得先。好啦，咁我代落個分子度，發覺個數比較難啫，但係 OK 嘅。咁將個 x 等於負6代落分母度咧，咁我分母咧都係一個數字，都係 OK 嘅。所以我哋直接代負6落去就 OK 啦。所以個答案咧就係負開方39加12。再 over 7，所以呢條咧其實係直接代入就得出答案嘅 straightforward limit。呢題純粹係想試下你有冇亂做多嘢啫。Part B 我哋就要 evaluate 呢個當 x tends to 2嘅時候，5x2 次減20，再 over x3 次減8會 tends to 一個咩數？咁試下代個 x 等於2落去分子分母，試下發生咩事先。咁個分子咧就會變咗做0嘅，咁然之後分母咧8減8都會變咗0嘅。咁呢個咧就係0 over 0嘅 indeterminate form 啦。咁即係唔可以直接代入，一定要化簡。咁 step 2我哋就做 factorization 啦。咁我哋首先將個分子 factorize 啦，先抽個5出嚟。咁我哋就見到 x2 次減4，咁我哋就可以用 identity 再 factorize 佢。而個分母咧就係 a3 次減 b3 次個樣嚟嘅。咁所以你可以用個 identity 啦 ，a3 次減 b3 次等於括弧 a 減 b， 再開括弧 a2 次加 ab 再加 b2 次去 factorize 個分母。咁 factorize 咗就會變咗做括弧 x 減2啦，生括弧開括弧 x2 次加 2x 加4。咁分子分母都有 x 減2呢個 factor 啦，我哋約咗佢。好啦，去到呢一步咧，咁你可以再試下代個2落去啦，代到就代。咁所以個答案咧就係5 over 3啦。如果你冇背到 a3 次減 b3 次條 identity， 咁點算咧？咁你都可以用長除法嘅。咁啊將 x3 次減8咧除以 x 減2，咁同樣咧都可以 factorize 到個分母嘅。Part C， 咁我哋就要揾咧，當 x tends to 1嘅時候，開方 x2 次加3減 2x 再 over x 減1嘅 limit。首先我哋代入個 x 等於1落去試下先，分子咧就係開方4減2即係0啦，分母就1減1等於0，又係0 over 0呢個方。但係呢條咧我哋唔識得 factorize 喎，咁我哋就要用成 conjugate 呢個方法啦。咁我哋就分子分母各自乘呢個開方 x2 次加3再加 2x， 咁分子咧就會變咗做 x2 次加3啦，再減翻括弧 2x2 次，咁個開方咧就消失咗啦。咁個分母咧，咁我哋就 keep 住嗰個樣，唔使喐佢嘅。咁我哋爆開個分子啦，咁然之後再 factorize 個分子，咁你就會發現咧分子分母咧都有 x 減1呢個 factor。咁我哋約咗佢，咁條式咧就會變咗負3括弧1加 x over 括弧開方 x2 次加3再加 2x。咁分子分母咧都代得落去啦，咁就代得就代啦。所以答案咧就係負3 over 2。好，第二條喺呢部分咧，咁我哋就會睇6條咧 x tends to 無限或者負無限嘅 limits， 即係 limits at infinity。咁核心概念咧得一個嘅啫，就係當個分母變得越嚟越大，超級大嘅時候，成個分數咧就會無限接近0啦。咁2A，我哋就要研究一下當 x tends to 正無限嘅時候，1 over 5 to the power 2x 減1啦，再加1 over x 4次嘅 limit。咁我哋可以分析下呢個樣嘅。咁我哋當 x tends to 正無限嘅時候啦，5 to the power 2x 減15咧就會 tends to 正無限，而 x 4次咧都會 tends to 無限嘅。咁兩個咧個分母都超級大，咁所以成兩個分數咧都會變做0啦。咁加埋咧都係0。Part B， 咁我哋要計下咧，當 x tends to 正無限嘅時候，括弧6減 3x 加 4x2 次生括弧，再除翻 5x 減 6x2 次嘅 limit。咁首先我哋分開分子分母去睇下，當 x tends to 無限嘅時候，佢哋各自會點變化啦。咁分子咧就會係 tends to 無限嘅，咁分母咧都會同時 tends to 無限。咁我哋遇到呢個無限除無限呢個 case 咧，咁我哋就要揾大佬啦。咁所謂大佬咧就係揾最高次方嗰個 terms。咁分子咧嘅最高次方咧就係2，即係 x2 次。咁分母嘅最高嘅次方咧都係 x2 次。咁所以咧我哋就分子分母咧都要各自咁樣除呢個大佬，即係 x2 次啦。咁個分子咧就會變咗6 over x2 次減3 over x 再加4，而個分母咧就會變咗5 over x 減6。咁當 x tends to 無限嘅時候，1 over x 會 tends to 0啦，1 over x2 次都會 tends to 0嘅。咁簡化後咧個答案就係負2 over 3啦。好，Part C，咁我哋要揾咧，當 x tends to 正無限嘅時候，log 咗呢個括弧8e to the power 負 x 再加 e to the power x 再除翻2e to the power 負 x 再加5e to the power x 嘅 limit。
咁我哋首先要認清咧，當 x 係 tends to 正無限嘅時候 ，e 嘅 x 次咧就會 tends to 正無限，而 e 嘅負 x 次咧就會 tends to 零。跟住我哋又分析一下呢個 function 啦。咁喺 log 裏邊嗰個分數咧，分子係會 tends to 零加無限嘅，而分母咧亦都會 tends to 零加無限。咁所以都係無限 over 無限呢個 case。咁我哋又要揾大佬啦。咁由於 e 嘅 x 次係 tends to 正無限啊嘛，咁所以 e 嘅 x 次咧就係我哋個大佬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利用 limit 嘅 property 將個 limit 咧放入去個 ln 裏邊，然之後咧分子分母各自除嗰個大佬 e 嘅 x 次，咁我哋就會得到 natural log 跟住括弧 limit x tends to 正無限，然之後括弧8e to the power 負 2x 加1再 over 括弧2 e to the power 負 2x 加5。咁由於 e to the power 負 2x 咧係會 tends to 0嘅，咁所以咧就會等於 log 1 over 5啦，咁即係負 log 5。Part B， 咁呢個 limit 咧，你見到同上面嗰條式差唔多噶，只不過唯一嘅分別咧就係今次係 tends to 去負無限。咁有咩分別咧？咁當個 x 係 tends to 負無限嘅時候咧 ，e 嘅 x 次就會 tends to 0，而 e 嘅負 x 次就會 tends to 正無限。所以今次邊一個先係大佬啊？冇錯啦，就係 e 嘅負 x 次。咁所以今次我哋就要將個分子分母咧各自除呢個大佬 e 嘅負 x 次，咁我哋就會得到 log 跟住 limit 8加 e 嘅 2x 次再 over 2加5 e 嘅 2x 次。咁 e 嘅 x 次會 tends to 0啦，即就會變咗 log 8 over 2，咁即係 log 4啦。小 tips， 如果你對負無限唔熟咧，仲可以用另一個方法去避開佢嘅。我哋可以 let 個 y 等於負 x， 咁當個 x tends to 負無限嘅時候咧 ，y 就會 tends to 正無限啦。而題目裏邊嘅 x 咧就可以寫晒做負 y， 負 x 咧就可以寫晒做 y， 咁成題數咧就會由負無限變成正無限啦，咁就變咗我哋更加容易去處理。好啦，咁而家個大佬咧就係 e 嘅 y 次啦，所以我哋分子分母就除 e 嘅 y 次方。所以條式就變咗 ln， 然之後 take limit y tends to 正無限，呢個弧8加 e to the power 負 2y over 2加5 e to the power 負 2y。好啦 ，e to the power 負 2y 就會 tends to 0嘅，咁所以個答案就會變咗 log 8 over 2，所以答案都係 log 4。好 part E， 咁我哋就要處理當個 x tends to 正無限嘅時候，開方 x 2次加3，再減 2x 除翻 x 減1嘅 limit。我哋分析下一個 function 先。咁當個 x tends to 正無限嘅時候咧，分子就會 tends to 無限啦。分母都會 tends to 無限嘅，咁我哋遇到呢個無限 over 無限嘅情況，我哋又要揾大佬啦。咁驟眼睇咧，你會覺得個大佬係 x 2次嘅，係錯啦，因為佢出邊咧仲有個開方噶，所以佢個分子嘅 degree 咧仍然都係1，所以大佬係 x 而唔係 x 2次。咁我哋就上下除 x。如果知道咧，當 x 係正數嘅時候咧 ，x 係可以等於咧開方 x 2次。咁我哋就可以用呢個方法咧，將 x 咧搬入去個開方裏頭啦，之後再約揀一下啦。咁我哋就會得到呢個開方1加3 over x 2次。然之後減2，再除翻咧就係1減1 over x。咁啲1 over x 啊，1 over x 2次咧都會係 tends to 0嘅，咁所以答案咧就係負1啦。好，嚟到最後一條啦，咁啊一樣同一條式，但係今次咧我哋又變咗 x tends to 負無限咯。好啦，成條式咧其實同上面差唔多嘅，只不過咧最容易錯嘅地方咧就喺呢度啦。咁我哋不如先用個數字嚟解釋一下俾你聽啦。如果我哋將呢個負2 square 咗之後咧再開方，咁佢就會出到2，就唔係出翻負2嘅。咁兩者咧係會差一個負號嘅。咁所以負2咧，其實係可以寫成負開方負2嘅2次。咁我哋係要加翻個負號喺前面嘅。用呢個數學嘅例子咧，咁你就可以見到啊。如果當個 x 係細過0，即係負數，咁 x 咧就要等於負開方 x 2次啦。咁其他步驟嘅做法都係一樣噶。咁我哋都係分子分母除 x。咁留意啦，如果想將個 x 搬入去個開方入邊嘅時候咧，咁出邊要加個負號。咁所以條式咧就會變咗負開方1加3 over x 2次，然之後減2，再 over 翻咧1減1 over x。咁當 x tends to 負無限嘅時候咧，1 over x 同埋1 over x 2次咧都會 tends to 0。咁所以個答案咧就會變咗負3啦。我哋亦都可以用之前嘅方法去避開佢嘅。咁我哋可以 let 個 y 等於負 x 啦。咁當個 x tends to 負無限嘅時候 ，y 就會 tends to 正無限。咁條式咧就會變咗咧 limit y tends to 正無限，然之後開方 y square 加3再加 2y 再 over 翻負 y 減1啦。咁然之後上下除翻 y， 跟住再將個 y 咧攝入去個開方入邊，經約減後，咁我哋就會得到咧 limit y tends to 正無限，然之後開方1加3 over y 嘅2次加2，然之後 over 翻咧負1減1 over y。咁然之後咧1 over y 同埋1 over y 2次咧又會 tends to 0。咁所以咧個答案咧亦都會等於負3啦。以上9條就係我為你準備嘅 limit final check， 你啱啱做成點啊？全部識咗定係有1、2條仲卡住咗呢？喺留言區話俾我知你答啱咗幾多條啦！如果你覺得今日嘅練習幫到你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我個 channel， 對我嘅堅持作出鼓勵。我係 Jackie Sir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